好啦，我同佢點解講啊？我同佢結婚都有成20年咁樣咯。以前咧，我哋啲感情好好㗎。咁我老公個姐夫啊，老公嘅姐夫啊，係呢個包工頭嚟嘅。咁佢做得越來越大咯，咁咪叫我老公去同佢管工地咯。咁而家咧就得翻我自己屋企睇呢個細路仔，咁樣搞到我哋兩地分居咁。哦，哎呀，一兩個月整翻嚟一次。你嘅意思即係話，你意思你使唔使咧開台車搭你個姐夫去見你個老公啊？如果係可以嘅話，我都係想嘅。畢竟我都係一個正常嘅女人啊嘛。咁佢咪主動車你啊？咁又冇喎。所以咧後邊啊，我認識咗一個男嘅網友。但係我同你講啊，我冇出軌㗎，我只係平時有料同佢傾下偈啫嘅。網上啊，識咗個男網友啊？係啊。咁後嚟咧，呢個男網友咧同我講，佢老婆咧喺老家，佢係一個人喺入邊打工嘅。但係咁啱咧，佢工作嘅地方咧，同我屋企啊，就係得1個鐘咁樣嘅路程嘅，所以咧佢咪約我見面咯。咁你咪見？我呢個人係啊。你有冇見啊？咁我呢個見啦。你個人做乜嘢？我呢個人係比較心軟嘅，而且人家都同我傾過咁耐咯，亦都冇對我做過乜嘢唔好嘅動作咯。所以作為你個男網友男嘅係咪啊？係啊。所以咧，我個朋友咁作為朋友，佢約我去食餐便飯，咁我哋佢簡單見過面啦，咁樣啦，都冇發生過其他咩關係嘅。但係依家呢個老公佢唔相信我啦，就話要同我離婚咁樣。就咁見過面就唔相信你啦咩？係啊，都唔知佢諗乜。咁咩原因離婚啊？就咁見過面就離婚，咁我解決唔到喎，因為我都唔知道咩問題啊。就咁見過面就話離婚啦咩？係啊，我都唔知佢諗乜啦。其實咧講又講好啊，一言都講唔盡嘅。我今日約咗我呢個大姑奶嚟啊，我想問問佢係咩決心嚟啫？係咪真係要搞到我屋企家破人亡嘅正開心啊？你啱先講你走出去食飯，又關你大姑奶咩事啊？就係佢啊，佢將咗佢個有錢嘅老公咯，佢個老公係包工頭咯，係咪先？叫我老公喺佢老公個工程度有冇上班啊嘛？咁佢叫我老公去工地睇工地啊嘛，搞得我同我老公咪異地分居咯，經常嗌交咯，咁樣我哋兩個咧關係就好僵結、好僵硬咯，關係好唔好嘅？咁都得啊？係啊，咁係咁樣。我老公咧攞咗16萬嘅款，16萬嘅幫我細佬咧急使一下。咁我老公咧就問佢借錢還呢個卡。咁佢借咗俾我老公咧，佢就叫我老公去工地幫佢睇工地。咁樣咧搞得我哋兩公婆啊關係特別緊張啊。咁都得啊，姐姐。你走去問，你嘅意思即係話你老公走去點樣啊？走去借咗16萬俾你。係，借16萬。咁我細佬急使噶嘛，一次邊個人都有3急啊嘛，係咪先？咁然之後你老公咧又問佢家姐攞，即係你大姑奶係咪？係問我大姑奶攞先還住個卡先。卡係咪？係個卡，係個卡。咁都得。我今係咁樣咧，我大姑奶咪知道咯。咁我今日嚟約佢嚟，你練佢上嚟。我依家屋企大姑奶知道啲乜嘢啊？即係你大姑奶，你嘅意思就話佢即係佢借咗錢俾你嘅借咗錢俾你哋，但係佢就要求你老公走去工地嗰度做嘢，所以你叫你大姑奶上嚟係咪？係我大姑奶啊，叫我老公去睇工地啊嘛，所以我今日咧想練佢嚟，因為我哋兩個，我同我老公之間個關係搞得咁僵局，就係因為佢仲煽動我同我老公離婚添。姐姐，你覺得咧你老公對你好唔好啊？我老公係好相信我，對我好好嘅。我屋企呢個大姑奶就係一個搞屎棍嚟嘅。咁你約咗你大姑奶上嚟係咪？係。你等等我吓。好。喂。啊，你好啊，姐姐。哦，你好。姐姐，你係佢係你弟婦係咪？哦，咁咪死人臭化何況係咪？好，放，我而家上咗嚟啦，你有話就講，有屁你就同我放。我問你啊，你一個外嫁女，你點解一定要離間我兩公婆做咩啊？你咩居心嚟噶？當初如果唔係你叫我老公逼我老公去啲工地睇工地，我哋兩公婆使唔使異地分居咁樣啊？搞得咁樣啊？而家佢1個月淨翻嚟一次，屋裏面都靠我一個人，我累嘅時候同人哋傾兩句偈係點啊？好意思嗬，攰嗰陣時傾2句啊，傾到啲咩啊？你係咩事啊？佢其實咩鬼事啊？呢個姐姐，
你個把聲咁似 Miss Jo 嘅，我哋直播間有 Miss Jo 把聲咁好似你嘅。Miss，我唔知咩 Miss 租唔租啊，我唔識。我而家咧真係 Miss 呢個 Jo 把聲嚟嘅，唔係講笑嘅。咩 Miss 租啊？你講啦，唔好意思，我啊你唔好理我啦，姐姐你講你嘅啦，我講我嘅啦。嗱，啱先呢個咧就係我弟婦，佢就叫我連上嚟，想話揾你啊，同我調解下我同佢之間嘅關係。咦，咁咪死姣婆房係咪？哇！我真係見到佢我就真係嗰度氣啊谷住晒。點解？咁其實係發生咗咩事啊？係佢話你兩個佢話你借啲錢俾佢，然之後咧就搞到佢老公咧同你異地分居，而家咧就嘈咗交係咪？係啊，就因呢啲事嘈交，你知唔知道我睇見到啲咩嘢啊？小圓姐姐，咩事哇！你知唔知佢叫我咧幫佢去收個手機？佢叫我細佬，咁我細佬唔得閒就叫我幫佢維修個手機嗬？你知唔知我睇到嗰個小視頻裏邊啊？可唔可以講噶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咩事啊？可以係咪？裏面啊呢個咪死傻婆鳳啊，好啦，乜嘢都冇着嘅，仲要壓開隻髀，跟住咧仲有個男人啊攞住啊嗰個玩具啊，係咁刷啊！你話俾我聽，佢咪話佢冇出軌嘅？你仲叫佢冇搞你啊？哇！你都叫人哋咪用佢嘅嗰件嘢去搞你咋？但係你知唔知道啊？你講呢句說話嘅時候啊，你係默許咗嗰個男人啊，用個玩具去搞你啊！我係俾佢呃咗嘅，我同佢一齊傾下偈，邊知道佢帶我去嗰種地方喎，仲攞啲亂七八糟嘅東西，我有反抗噶。但係我一個女人，我點撩得過佢一個男人啊？唔係啊，阿姐姐啊，阿上邊啊，呢個大姑娘係咪出聲住？我問你，你嘅意思即係話你當時叫佢唔好搞你係咪？係。阿 Miss Jo，你可以同我連上嚟喎 ，Miss Jo，一樣把聲嘅同我大姑奶。當時我都反抗噶，我一個女人。咁你點解要俾佢斜入去啊？我冇俾佢入去啊！你冇俾佢斜入去啊！佢冇俾佢斜入去嘅話，但係你冇俾佢斜入去嘅，你做咩俾人哋電鳩柒你啊？你咪俾人哋電隻膀啊？冇啊！有冇到底呢個大姑奶咁佢話冇嘅，你咪冤枉人哋喎！你咁樣搞屎棍嘅噃！我搞屎棍睇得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啊！佢就係話冇用佢嗰個咩嘢啊，冇用佢條棍啊去插佢，但係咧可以用嗰個玩具去插佢啊！咁你到底係咪啊，阿姐姐？你到底係咪先？都冇呢咁嘅事嘅，冇呢咁嘅事，佢係屈我嘅。哦，我係做錯咗一步，但係我冇做樹一柄啊！我始終都冇所以我把聲都似咗大姑奶啫，都唔似啊！邊度似就冇可能似，似根本都唔係咁樣似嘅打個一，黐線嘅，你唔好同個大姑奶把聲似嘅啫。似啊！又喂，我唔知啊嗱，我話你聽，我冇個大姑奶咁有錢啊，借16萬俾佢啊，我邊有咁有錢啊？唔似咩？好似喎，我聽住把聲。邊度似啫？似你太掛住我啦，去咗東北，係咪真係似有肉食到生痔瘡？唔係，小儀，我講俾你聽，唔係似嗰啲聲線，聽第一句似，跟住聽落去就唔似，啲音唔似。啲第一句好似係咪啊？第一句點都唔似，我講邊度似我死啊！唔係，冇啊，冇咁似，租咁正啲話，唔似。第一句似，再聽就唔似，再講就唔似。佢啊，嗱，小圓姐姐啊，當住你咁多人，你啊幫我話你知啊，同我處理下，你睇下呢個咩姣婆鳳，哇！我真係啊，即係呢一刻我真係唔識得點樣去講佢啦，我心裏面好唔鋸，我真係替我細佬一啲都唔鋸。咁你細佬點諗嘅先？你細佬係點諗法？你聽下佢做啲咩事先，我細佬點諗法啦？我細佬咧，即係啲，哎呀，遲鈍而嚟一樣嘅，我真係，係啊，你細佬都中意隻眼開隻眼閉，你做個大姑奶管好你老公就得啦。話知人哋頭家散咩？阿個窿俾幾百人吉你鬼事咩？你管到自己頭家，你嫁出個女潑出去水。問題啊，我屋企我細佬個死死翻係搞屎棍嚟嘅，咩搞屎棍啊？嗱，唔好嘈，佢係我細佬啊，大姑奶，搞屎棍。大姑奶唔好講住，大姑奶，我想問你，你將個視頻俾咗你細佬睇未？我後尾俾咗啊。咁你細佬係點樣反應？你細佬點樣反應？我細佬咧，嗱，我話你聽，我未俾呢個嘢俾我睇嘅時候咧，我細佬咧乜都唔信，話就係聽邊個，就係聽佢老婆講。咁你俾佢睇之後點啊？睇咗之後啊，而家唔睬佢咯，唔接佢電話咯。咁你細佬係咩意思先？睇完之後你細佬係有咩意見？係點樣諗？唔出聲，我而家咧就叫我細佬同佢理佢。唔係你要啊，大姑奶！而家你細佬睇完之後係有心同佢過落去啊，但係冇心同佢過，但係你細佬係原諒佢定唔原諒佢？我話你聽，我細佬食嚿木咁樣嘅，唔係唔關你啊！大姑奶，我同你講啊，出聲大姑奶，一件事還一件事，你睇到話俾你細佬聽好正常，但係你細佬一唔一嚿木係佢兩公婆嘅事，你又要應該問你細佬，細佬你認為係點？嗱，我咧就叫我細佬唔好接佢嘅電話嘅，但係我就唔想佢哋兩個再一齊過啦。唔係你想唔想啊，大姑奶，係你細佬想唔想啊？你叫你細佬唔好接我電話，你憑咩啊？你憑咩叫佢唔接我電話啊？你做咩啊？因為我唔想我細佬俾你呃。
嗱，一米姐姐，一米嗰個姐姐，我同你講啊，就係你一個外教，你管我咁多做咩啊？關你咩事一米啊？嗰個姐姐可唔可以聽我講？因為你頭先嗰個視頻咧，成個直播間都知係咩回事，你就唔使喺度狡辯啦嚇。但係而家講嚟講去就睇你老公嘅態度，你老公喺同你過嗰陣時，希望你以後咧就痛改前非。如果你老公唔同你過，你亦都冇辦法，就係咁啦，姐姐。一米嗰個姐姐明唔明啊？我都唔明白，你一個外教你管我咁多事做咩啊？我咁係管你一個人你洗樓嘅事咧。我而家同你講你人愛唔愛教女啊？我咁唔明你咯，姐姐，點解你叫人冇用條遮咯？用個電動牙刷咯？你俾人逼我，逼咩逼？逼你個牙，你田雞髀俾人整個電動牙刷入去嘅咩？嚇！你講人咁有道理嘅，講自己唔叫你講得口響嘅。嗱，還你外教女都係你細佬，啲唔想係個細佬好。你哋兩個唔好嘈，就問你細佬意見，姐姐。阿大哥咧，我都話我細佬，我唔想佢哋兩個過，所以我叫我細佬唔接佢電話。咁你唔接電話唔係問題嚟嘅喎，係過定過唔過定唔過要面對噶嘛。我就冇出所以我哋今軌，晚咪上嚟拆咯，我就叫我細佬同佢嚟啊。唔係你叫，係你細佬肯唔肯？係你細佬想嚟定唔想嚟？你叫冇用嘅，你叫你細佬上嚟啊！我係冇出軌，我有冇俾人屌？姐姐，一米個姐姐唔好講啦。咁佢都死得出嚟喎。一米個姐姐係咪條黑皮姐插入去先係啊？如果你冇俾人搞嘅，你做乜擘開田雞髀叫人哋用個電動牙刷啊？姐姐正唔正常啊？你話俾我聽。心姐啊，當時係諗住趁後生俾人哋講下先啦，我覺得你講得多過人哋嘅。就係我呢個大姑奶嗰啲搞震。俾個兩姑嫂拆掂佢，拆到唔掂我先出聲。大姑奶你咪出聲字啊，大姑奶。我都係俾強逼嘅，被逼㗎。反正我冇同人哋搞過咩嘢。阿姐姐啊我嚇，如果一般啲人俾人強迫嘅，我啲人俾人強迫嘅，你咁鳩屎嘅，我都係俾人強迫㗎，強迫佢抹開我嘅，係咪？反正我講你哋唔信啊。反正我係佢咪強迫嘅，咁你當時有冇嘢搞入去？冇啊，個窿嗰度，冇啊。大姑奶係有冇冇？呢咁事係佢亂講嘅。嗱，我聽到嗰啲聲出嚟噶啦。嗱，你話如果人哋啊，如果你唔願意嘅話，人哋會唔會等打開個牙開個髀啊？然之後喺度插啊？嗰個視頻啊，睇得清清楚楚噶。咁我講你講咗俾你細佬知啦。咁你細佬咩態度啊？取決於你細佬佢哋兩公婆過日子，又唔係同你過日子。人哋兩公婆覺得開心就得啦。你做大姑奶理好你頭家就得啦。你既然你唔講啊，講咗俾你細佬知啦，係嘛？冇可能而家你叫你細佬，唔同個老婆唔識嘅電話，咁你係咪搵個窿俾你細佬吉？喂，你好咯喎，講呢啲咩說話？我話你聽，呢個係我細佬，我係知道我細佬係咩樣嘅人。係我細佬咧就有啲蠢鈍，係咪？成日就俾呢個咩姣婆鳳咧就氹到啊氹轉。但凡如果佢有些少主見嘅話咧，佢就唔會啊，係嘛？俾佢老婆啊攞晒啲血汗錢啊，去幫佢個細佬啊填嗰個無底洞啊！你知唔知道啊？咩事嘅16萬個貸款啊！嗰16萬個貸款咧，我細佬又冇喎，又問我去借啊，我替佢還咗嗰16萬啊！咁我唔評論啦。如果咁樣嘅話，即係佢係佢經常攞錢翻去嘅咩？係咪咁樣啊？我細佬話，但凡有1蚊都俾1蚊佢嘅，我真係唔明白。哇，同一條涼腸出，點解會咁大嘅區別嘅？所以我真係覺得煩。我睇見我就嬲。外教你講埋啲晒啲嘢啊！唔同你細佬揾個老婆啦，你咁叻。我話你死啊！真係呢個。揾唔揾我細佬揾唔揾老婆我唔關事，而家呢一刻你就要同我細佬扯分開。你講真啊？我梗係講真啦，我唔怕話你聽，你啊仲有你唔好喺度狡辯啦。你有咩權利？你有咩權利插手我兩公婆嘅事啊？咩冇權利啊？佢係我細佬，點解冇權利啊？我話你知，你有家姐同埋家侄外家女，你有咩權利插手我兩公婆嘅事？冇權利，就係因為我細佬鈍，所以咧成日聽埋你倒數第一咪，倒數第一咪。你外家女你有權利，你叫我老公你係邊個嚟㗎？係我啊，我又翻上到嚟啦。面租啊面租，你覺得關唔關個大姑奶事啊？依家咁啊，大姑奶，你都會講話你細佬鈍啦。你細佬既然咁鈍，你都講咗件事俾佢知啦，佢都係無動於衷，最多唔聽個電話。你冇可能做阿家姐，冇可能逼人哋離婚嘅。你最多依家你同你細佬做思想工作，你細佬講唔通嘅，你唯有就唔理你細佬，頂到你細佬真係頂唔住個老婆，扯咗分開啦，有難啦，你再嚟幫你細佬一把。你做個大姑奶，只能做到咁噶，知唔知啊？你做個大姐，你唔可以逼佢離婚噶，知唔知？人哋嘅離婚姻係人哋做主噶，知唔知啊？呢個我兩公婆嘅事，你聽我講一陣先，你聽我講一陣先。你係咪更年期啊？係咪因為更年期啊？你聽人哋講先啊，嫂啊！你老公屌你唔爽啊你啊！哎呀，真係死呢啦！個嫂啊，話俾你知啊，我唔屌柒你啊，話俾你知啊，尊重你咋？你人哋阿嫂你唔好啊，即係其實人哋幫咁你大姑奶啊，幫咗你啊，你真係識得感恩啦，你仲敢對你大姑奶講嘢，你有冇人性啊？我覺得呢個都係極品嚟嘅。電視裝唔好一定係兩公婆嘅事情啊，關你咩事啊？唔好嘈，關你咩事？嗱，大姑奶，我同你講啊，
你細佬係點頓點食冇辦法㗎，因為要離婚唔係你話唔離就唔離，你話離就離，係佢兩公婆。嗱，大姑奶，你講唔掂你細佬，聽我講完先，大姑奶。你聽我講一件事先，跟住你再分析呢件事。你聽我講完先好唔好啊？因為點解？我確實有道火啊！喺你呢度發到火咧，可能係有啲唔啱，但係我撳唔住。嗱，首先因為點解咧？我知道我細佬嘅品性就係老實。咁我作為家姐，我能夠幫嘅我都會去幫佢。咁你知唔知道我嗰個而家呢個細佬嘅老婆啊？係咪？咁平時咧就蝦蝦霸霸，即係對我細佬啊。總之佢話一，我細佬就唔會講二嘅嗰種。如果我唔係為咗佢即係呢個頭細家嘅話咧，為咗我個侄仔嘅話咧，我係唔會咁樣用佢嘅。但係你知唔知？當我睇到呢啲視頻，嗱，我幫佢俾銀紙我都算鬼數噶啦。嗰16萬係佢叫我細佬去貸嘅。然之後咧，我細佬冇銀紙，叫我幫佢填嘅，仲要係幫佢個細佬喎。咁然之後咧，我睇到呢啲，我都16萬佢自己私人嘅，我都把刀架住佢頸要而家幫我攞啦。姐姐好晒啦，唔係你阿大姑你咪出聲住，人哋幫咗你，真係一啲都唔感恩嘅呢個姐姐。冇事㗎，就係咯，就算要離婚啊，我都要叫佢出嚟同我講。你憑咩啊？憑咩叫佢唔接電話？我舉手，嗱，我舉手嗱，俾我講啊。就係你大姑奶，你為卡女你仔呢939事，我哋唔知道幾恩愛嘅。可唔可以啊？到我舉手咯喎！你都平常心，我送俾你呢個弟婦。你要啦，我啲弟婦咁差噶。嗱，阿弟婦，我講俾你聽，我哋飲水就要思源。你大姑奶係真係幫咗你細佬，嗱呢一樣係無可否認嘅，係咪？大姑奶，唔係阿弟婦，你大姑奶係咪真係幫咗你細佬？呢樣係無可否認嘅，係咪先？弟婦，阿弟婦唔喺人間啊！喂？你知佢嗰個唔好，我同阿弟婦講啊，阿弟婦，你大姑奶係咪真係幫咗你個細佬先？係咪幫你俾咗16萬出嚟？係幫咗你細佬？係咪有回咁嘅事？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弟婦啊！好了唔係咩？幫咗1次2次，佢個死佬咁脆，你唔好嘈住，弟婦喺度，弟婦唔喺度啦嘛。嗱，弟婦你聽唔聽得到人哋講嘢嘅弟婦？作為個家姐幫一下有咩唔應該咩？我問你啊！